大家睇住咯，呢個咧就係最近網上好火爆嘅乾蒸排骨新做法，只要掌握幾個小技巧，喺屋企10零分鐘就可以搞掂啦，外酥裏嫩，焦香脫骨。屋企人話咧，我整呢個仲好食過大排檔啲啊！中意食嘅快點讚收藏好啦。排骨咧已經提前叫老闆斬好噶啦，但係點樣清洗咧都係有小技巧嘅。我哋加翻少少鹽，一紮生粉，咁樣揸兩揸佢，跟住再用清水幫佢沖翻幾次，沖乾淨。呢一步咧係可以去咗表面啲血水同埋邋遢嘢嘅，減少啲腥味啦。洗乾淨之後，再用廚房紙巾吸乾表面啲水分，咁樣蒸出嚟咧，先至可以外焦裏嫩嘅，仲可以鎖住排骨本身嘅鮮味。如果表面有水嘅話咧，就好難蒸出嗰種焦香嘅口感啦。呢個咧就係點解出邊啲乾蒸排骨咁好食嘅秘訣。下邊咧再教大家一個增香嘅小技巧。我哋再揾張廚房紙，加翻一羹呢個白胡椒粒入去，將佢包起身，跟住再用刀背輕輕咁將佢敲成胡椒碎。咁樣敲出嚟嘅胡椒碎咧，佢就唔會飛到周圍都係啦。而且咧胡椒碎會比胡椒粉咧香好多嘅。碗入邊加翻啲胡椒碎，切好嘅蒜蓉。再加翻啲乾豆豉，用熱油咧爆啲香味出嚟先。調味咧就加翻半羹鹽，一殼生抽，一殼蠔油，再加翻少少白糖提提先。跟住再加翻羹生粉，炸到有少少起膠咧，咁樣就可以啦。跟住再將蒜蓉豆豉油咧倒入去，將佢炸勻，醃翻佢10分鐘左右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，以後想食唔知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醃製嘅時間咧差唔多到啦，我哋揾翻隻屋企唔要嘅鐵鑊，加翻一大碗清水入去，再加隻蒸架，冚翻個蓋，開大火咧燒滾啲水先，將蒸碟啦同埋個鐵鑊咧徹底咁蒸熱。等鑊入邊嘅水啊剩翻少少嘅時候咧，我哋將排骨平開喺蒸碟上邊，冚翻個蓋，開大火蒸佢15分鐘左右。蒸到最後2分鐘嘅時候咧，我哋要開到最大火，等啲溫度快速咁升高，寫身咧先至有焦香味㗎。時間到就可以關火啦，我哋打開個睇睇，哇，香噴噴啊，香到隔籬屋都聞到香味啊！出鑊之前，我哋再揼翻炸仔蔥花，增加啲香味。學似我咁樣整出嚟嘅乾蒸排骨咧，你快試下啦，真係㗎，焦香嫩滑，連骨頭都入晒味。以後清蒸排骨紅燒排骨食厭咗嘅話咧，今次呢個真係可以海參啦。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幫小樣點翻個讚，加翻關注啦。